港產片裏邊嗰種民國時期啊，七八十年哦，冇七八十年啦，直頭就係民國時期嗰種店鋪嗰種 feel 啦。Hello， 大家晚上好啊！咁今日咧就帶大家逛下汕頭嘅小公園，因為呢幾日嚟咗咪一直都冇拍夜晚，成日都講話夜晚呢度燈光先靚，夜晚先拍俾你哋睇嘅。咁而家就係夜晚啦，咁我而家就喺小公園呢度俾你哋睇下，哇幾有氣氛喎！佢上面掛咗好多呢啲燈籠呢啲嘢。其實小公園呢度好細嘅啫，如果你就咁逛嘅話，我覺得半個鐘都差唔多逛完啦。雖然佢四通八達，嗱兩邊嘅話就係呢啲騎樓啦。呢啲呢騎樓應該係翻新嘅，因為佢全部都係咁嘅樣嘅，冇可能真係話應該都係騎樓都係翻新嘅呢度。前面有人唱歌喎，我聽到，聽唔聽到？我覺得呢度呢冇潮州嗰度咁好逛啊，冇咁多特色嘢食啦，冇咁多特色鋪頭啦，就係騎樓。咁其實潮州嗰邊都係騎樓啦，同埋潮州嗰邊仲有古城添，所以其實呢邊嘅人流量呢係冇潮州嗰邊咁多噶。嗱，呢度呢間呢叫皇后酒店，咁呢間酒店呢應該就係呢一個區域附近所有嘅酒店裏邊嘅天花板嚟噶。呢間酒店超級貴啊！呢間酒店我琴日睇咗一下，咁一個大床房最平嗰個都要1800幾，差唔多1900蚊，超貴。皇后酒店咁佢就有好多年歷史㗎啦，唔知佢上面嘅裝修係點嘅呢？我冇睇過啊，我都冇點入去睇，可能比較有特色啦。有人唱歌前面，嗱呢個前面係個小公園，佢嗰個公園亭，呢個就係好多人嘅打卡點啊！都係夜晚着咗燈好靚噶，跟住呢，佢上面2樓嗰啲地方呢，全部都係影呢個小公園嘅燈位嚟噶。今晚真係有人唱歌喎！唔係有人唱歌，係有人放歌咋。呢個呢就係嗰個小公園嘅公園亭啦。即係相機裏邊睇起身可能唔係好靚啦，但係其實實體睇嘅話都幾靚㗎。同埋呢，見到嗰啲2樓咪有窗口嘅，咁喺嗰啲窗口開咗個窗之後呢，影呢個嘅話呢，打卡位影出嚟好靚，我見好多人都影咗啊！不過而家夜晚好多都冇開，我又唔想上去影喎。如果你哋嚟嘅話呢，你哋都可以上嗰啲2樓嘅打卡位嗰度影。咁我哋就繼續逛下。呢邊呢，就係我哋食嗰個今日食嗰個老媽公總球嘅嗰間店啦。即係嗰間店就喺呢度轉入去啦。咁呢度呢，就係今日我講嘅嗰個好有 feel 嘅嗰條街啊！我覺得呢度夜晚好有 feel 啊！佢上面呢係寫住咩百貨啊、百貨公司啊之類嗰啲嘢，好有嗰種民國時代嗰種 feel 啊！俾你哋睇下。今晚唔係好多人。嗱，百貨公司，南洋北貨，跟住幾好睇，似唔似嗰種港產片裏邊嗰種民國時期啊，七八十年哦，冇七八十年啦，直頭就係民國時期嗰種店鋪嗰種 feel 啊啦，好適合拍戲啊呢度。係咪有琴晚嗰啲打鼓又前面有好大聲嘅打鼓聲啊，吹晒雞。今晚有嗰個咩舞啊？英歌舞啊？喺邊度啊？真係㗎，我哋去睇下，咁啱。吹晒雞啊！前面有英歌舞睇啊！嗱，呢度全部都係呢啲咁嘅騎樓啦。其實呢度特色就係騎樓咯，同埋我覺得呢一條街係成個小公園裏邊最有特色嘅，因為佢係嗰種好多民國嗰種裝飾。
嗱，啲鋪頭都好復古嘅，啲鋪頭嘅嗰個店鋪嗰個鋪面，前面有英歌舞啊！我哋嗱嗱聲過去睇下，湊個熱鬧。哦，好大聲啊！聽唔聽到啊？盡量逼啦。
去小公園亭嗰邊先。嗱，咁我哋睇完嗰個應該冇，咁就行翻出嚟亭呢度啦。咁其實頭先大家睇嗰個應該冇可能會冇乜感覺，因為佢哋冇着嗰啲服裝啊。如果佢哋着咗嗰啲服裝嘅話咧，會好睇好多噶。即係着咗嗰啲服裝化埋嗰啲妝咧，就會有嗰種氛圍感，即係就是能夠進入那種情境裡面。但係如果佢冇嘅話，你咁樣齋睇嘅話，可能就會有少少 dry 咯。咁其實小公園呢邊嘅話呢，就冇潮州嗰邊咁多嘢逛啦。咁基本上就係圍繞住呢一個公園亭，跟住呢就係四面八方都係各種各樣嘅騎樓。咁每一條呢，可能都有少少唔一樣嘅特色。咁我覺得最有特色呢，就係呢個我頭先行嘅呢一條啦。咁其實呢度嘅正對面呢，咁呢度其實係有嗰個咩百貨啊，百貨公司嗰個 logo 嘅。咁但係而家嗰度係圍住咗、圍閉咗，咁就行唔到過去，行唔到入去。但係其實都可以影到嘅呢度。不過我就覺得其他幾條街呢都冇呢條咁有特色，我就覺得頭先嗰條街係最有特色嘅。哦，係咯，頭先我就喺百貨公司嗰條路行過嚟嘅，皇后酒店啊嘛。有啲混亂嗱，咁樣佢四通八達都係一啲騎樓嘅街，咁基本上就係咁啦。咁其實都差唔多啦。咁如果你哋嚟嘅話，你哋可以自己再仔細咁樣逛下啦。我今日就粗略咁樣逛咗一條街，跟住又睇咗個小嘅表演。咁呢啲都係食嘢嘅騎樓嘅。咁你哋如果自己嚟嘅話呢，咁就自己慢慢逛啦。咁今日嘅視頻呢，我哋就到呢度啦。咁如果你哋對啲咩感興趣，又或者呢係想睇我去拍啲乜嘢啊，食啲乜嘢啊，咁其實或者係有啲咩想我幫你哋去踩踩你啊，或者睇睇你啊什麼的，你哋都可以喺評論區度同我講㗎。咁今日嘅視頻呢，我哋就拍到呢度先啦。如果咁，拜拜啦，拜拜。